好香啊，好香啊！攞好之後將佢涼拌得啦，我跟住買個牛腱撈佢整涼拌咧。哇！夏天就各種涼拌啦嚇。好靚啊！佢仲用埋啲人啲人嚟拌埋嗰啲牛肉。啊，好靚啊啦！而家剪嘅啦，叫咬瓜咁犀利個咬瓜。嗱，新鮮靚牛肉唔使飛水嘅。哇！剪開聞到香味嚟嘅。嗱，醃啲牛肉先咧，等佢入味先咧。哇，真係好正啊！嗱，用呢隻滷水汁啊，佢係用20幾種嘅天然香料熬出嚟㗎，真係特別香啊！醃好可以直接滷，一杯可以滷2斤肉㗎，加佢浸個面。見佢咁夠聲，火都老抽啦。嗱，屋企有香茅種到可以製啲嘅，冇係唔使得㗎啦。煮到用花椒吉得入就得㗎啦。哇！成件屋聞到香味啊！係啊，好香真係。浸咗一晚啊！哎呦，一邊切一邊偷食。係個皮嗯，太香。準備啲小米辣蒜香，挑個涼拌醬汁先。食部分啲蒜蓉嘅，唔係好易燶嘅。辣椒面，萬能涼拌醬汁啊！放2羹佢得啦。有河馬芡茜。哇！有口福啦，有口福啦咁啊！哇！好香啊，飲住想食啦。睇住一齊食啊！太有食慾啦〜